嚟啦，媽媽知翻嚟啦。早晨啦，咁多位我係爸爸豬，你睇下今日風和日麗啊！做咩？個嘉賓喺度笑，嘉賓你手入下鏡啊！嘉賓臉我啊！今日有寶姨姨同我一齊去玩，咁我哋而家咧就登山，冇影到人哋裙底嘅啊！係啦，咁我哋咧你做乜嘢？好癲啊！隔離嗰個人類，咁咧我哋而家咧登山係啦，我要緊握扶手嘅，緊握咗㗎啦。咁而家我哋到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咧今日咧係去睇大自然，咁啊我哋崇尚大自然嘅，咁我哋好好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到呢一個冇錯，係啊香港公園叫做Hong Kong Park。Hong Kong Park。咁咧其實我今日有帶太太出嚟㗎，咁咧太太一陣間就出場㗎啦。太太，我俾我老公召喚咗出嚟啦！我哋而家咧係喺呢 Happy 發菜公園啊！咁點解叫 Happy 發菜咧？因為肥媽媽細個咧係俾一個鬼妹仔就蝦，咁所以全屋人咧佢就叫佢做 Happy 發菜。咁自此之後，香港公園冇錯就叫做 Happy 發菜公園啦。係啦，因為人哋同我肥媽媽講恭喜發財，佢好驚佢走咗。係啊，哇係水簾洞啊！有冇馬騮㗎？媽咪，我好想入去被淋濕啊！唔可以嚇！拜拜啦，水簾洞，我哋繼續去我哋嘅花草樹木之類啊！欣賞下啲嘢先啦，多謝。我哋嚟到香港公園，嗰度花式開合噶喎！哇，呢個雀仔，哇佢 gel 頭啊，好癲啊！咁我哋而家去邊度？係咪入呢度啦？我哋入場啦！我哋去呢一個霍傑士室溫，係霍士傑溫室。我哋就去享受下啲室溫先。多謝。我哋而家去咗呢度啊，好乾嘅，叫做好乾植物展覽館，乾到壞。我入邊呢個人類係跳緊舞喎，哇 ！Generation X， 多謝。哇，好得意啊！佢哋啲吉吉吉，係啦，咁多位我哋嚟到呢一個溫室園區，一眼睇晒。唔係啊，好多嘢睇你，我哋逐波數啲刺都得㗎。數完啦，我應該有1，你哋估係1000萬條刺定係1萬條刺啊？多謝。咁我哋而家咧介紹一下呢度咧有啲咩植物先。首先呢個植物叫做全球沙漠分布圖，呢一個，梗係唔係啦。嗱呢個咧就平日媽咪咧喺屋企種嗰啲，係啊石蓮花，佢係嗰啲多肉植物啊。跟呢個咧叫橙溫，好有趣喎呢個個樣都。但係咧呢一個真係冇名㗎，佢叫做全球沙漠分布圖啊！大家睇睇。佢哋真係叫全球沙漠分布圖，好好笑啊！跟住呢度咧有個叫金寶，我幾中意佢哋啊！佢哋個頭好禿啊，全部都地中海噶，你睇下，全部都地中海噶。寶姐姐話幫我哋加晒眼，佢哋就變晒全部地中海嘅仙人掌啦。佢哋係阿伯嚟噶啦，全部阿伯啊陰公，你睇下佢哋都到好禿啊陰公。禿晒咯，跟住咧，頭先咧寶姐姐話呢度有一棵叫做，大家睇睇，佢叫烏針地獄，一碌茶，大家睇睇，喂，好嘔心啊！佢好似嗰啲白竹咁樣，我好想俾佢吉啊，媽咪，好想，哇，有沙漠鳳梨啊！呢啲咧喺嗰個叫咩話賣花嗰度花墟嗰度見到好多沙漠鳳梨啊！呢度有好多啊，嗰啲咧呢啲全部都係多肉植物嚟嘅，全部都多肉。呢度好多多肉啊！嗰度嗰棵叫做大果假虎刺，咁難讀嘅呢度啲字。呢個叫咩？哇西雪啊，佢叫做係咪叫西雪啊？咁多位西嗱遮住中間個之字西雪，我覺得係咁讀嘅。哇！跟住呢度有啲咩紅金蓮啊，咩巨皺啊，呢個叫象耳喎，邊忽似大笨象啫，而係大笨象隻邊咁細啫，黐線嘅。跟住呢度，哇，好得意啊！呢度一嚿嚿，哇，一嚿嚿，好似珊瑚啊佢。
媽咪啊，點解呢度啲仙人掌全部都係地中海嘅？雖然後面嗰啲多啲地中海，呢度地中海又少，佢有少少地中海。密集恐懼症嘅朋友要熄機噶啦，呢度頂唔緊噶啦，我知道你哋。我哋再睇多次地中海啊！嗱，呢個細啲嘅，嗰個咧就大啲嘅地中海。跟住咧，呢度啲仙人掌咧全部攞繩勾住嘅，因為佢驚佢扮落嚟會扮死我哋呢度啲人。咁跟住咧，哇！呢度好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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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哇！呢個做咩？呢個哇！喂，媽咪佢哋真係全部都好肉酸啊！我好中意佢哋嘅肉酸到，哇！呢啲好正啊，一碌碌，哇！呢棵成棵菠蘿咁樣嘅。我想講咧，呢度咧真係好鬼熱咯，好似去咗沙漠咁啊，黐線嘅。咁我哋而家即將咧進入呢一個熱帶植物展覽館噶啦。多謝。經過一個樓梯，就會嚟到呢個熱帶植物展覽館。咁我哋咧去住呢個自動門入去。哇！呢度知唔知最正係咩啊？呢度最正係好起了幾千攝氏陽光，我有逆光啊！大家靚唔靚嚇？我係咪好靚仔啊？來讓相戀近乎熱燙，如淚要落下，在我瞬間走訪，能在光速泛蒸發絕望。多謝。港香遠宮啦，咁我哋去完呢個室溫呢，咁而家即將呢，我哋要離開呢一度呢，就出發去梗係去咖啡啦，大佬我着到咁靚，唔係唔去咖啡啊嘛？我係咪去咖啡咁，媽咪？係啊，好嘢，好嘢，咖啡北京，咖啡北京，咖啡北京啊！我哋而家去住呢個方向出發，去呢個對面呢個紅棉路，去美利打個卡先，多謝。對咗焦未啊？開個機啦，冇錯啊！我哋而家嚟咗呢度啊，美利賤酒，我哋諗住開房。你開房俾邊個啊？唔係啊，我冇啊，我諗下咋。喂，唔好咁大聲俾人知。咁我哋咧而家喺度打幾個卡先，去相，去。我哋嚟咗呢度咧，飲高茶，食 tea。我哋將啲人類打格仔先，而家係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要排隊啊，喺呢度排隊入場。咁咧就同熊仔食 tea， 我哋等緊，多謝。哎呀，開崩蛋糕啦！我哋而家咧，因為頭先我等得太耐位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走咗嚟呢度，係啦，享受緊呢一個下午車。打開啦，準備3、2、1，開！喂，哇，睇到啲窿窿多啲喎，有黐線。咦，你個蛋糕咧？姐姐。寶姐姐個蛋糕唔見咗，得翻媽咪呢個黐線蛋糕。好啦，呢個就想3、2、1，開！哇，朱古力蛋糕啊！我哋而家試一試先，多謝。Hello， 咁多位爸爸豬冇錯啊！今日咧高帽媽媽爸爸豬同媽媽豬咧，今日嘅短 vlog 咧嚟到呢度啦。因為頭先個蛋糕咧都幾好食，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即將準備打道虎回，就翻屋企諗貓。咁我多謝大家收睇今日條 YouTube 啦，咁啊記得 share、like 同10街 CLS， 下次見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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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爸爸豬豬拜拜，咁多位下條片再見。